灘河，濕碎啦。弊，黐住對鞋添。哇，黐得咁實嘅，好彩有選擇，一於行專路。哇，爭啲變人肉三文治添。阿婆都幾絕屈，呢次阿超着褲，焗住啦。着翻對上岸鞋先。誒，射唔出嚟，射我啊！冇料到啊！哇！一招手嚟啊！哇！眯埋眼亂咁撞，幾乎俾你撞死啊！嚇！又嚟！嚟！我喺呢度啊！乜你香爐當屎塔啊？攰啊你！你磨轉都唔掂噶啦，慢慢踎咯。我攞嚟埋啦。大鑊，佢招引又起啦！哇！哇！窒死你！食啦，硬死你！哇！乜你咁大食㗎？乜花都冇啊！唉，呢條唔食得㗎！阿婆唔掂啊！呢次又點走啊？哎呀，你真係冇鬼用㗎！嗱，你捱多一陣添啦，等我同你解圍啦！天下啊！阿婆，我又衰咗咯！真係冇用，我要你再入去。唔好咯啩？乜連你都整蠱我啊？我同你講下笑啫嘛，使乜咁惡喎？我有事要揾你幫手喎。咩事啊？嗱，又係我姐姐嘅事咯，一路行我講俾你聽啊。阿超，又去邊啊？阿婆，唉，阿婆啊，俾多一次面啦，唔該你啊，最後一次啊，我哋走啦。嘿，我先啦！揸住佢細子，捱好咗。擘開大俾我睇。啊！哎呀，你哋做咩啊？又係你話擘開大髀俾你睇嘅？啊！哎呀，我係叫你哋打開張出世紙遞俾我睇。哎呀，笠住佢笠住佢！哎呀，你兩個衰女包，隨便除褲俾人睇，好蝕底㗎！死金魚佬，翻去啦！呢個係多仔婆。喂，輪到我啦！大啲喎！我仲未去貨㗎。又好，殺你！你做咩啊？驗身啊！哎，冇用啊！哇！啱唔啱使啊？哎呀，留翻你自己用啦，正客家輪子，我要青頭仔。吓，青頭仔？係，大哥，
我係青頭仔，啱唔啱啊？我唔係要大頭，係要嗰個。咁我就唔係咯。唔係就唔好死重啦，走啦。小四子啊，驗身啊！嗱，直接揾到個青頭仔啦，飲得杯落。掂晒。人仲識數？你老豆開染廠㗎？點啊叔？標錢。你知有？今日我哋女羅剎出嚟巡視業務啊！幾錢啊5分錢。咁貴啊！我唔買。你一張，你一張，你又一張。哦，你搣爛咗啲靈符，唔要都要俾錢㗎啦。你哋4個都有份啊！我嘅。張國板有。太靈符。嗱，唔要啦，哦，慳翻，各位大夫嘅。睇下收入幾多？唔錯啊！半請加半罪，活在受難裏。有人受難喎。我哋打救佢。阿楊，你有賴我打救你。我冇爛啊！我冇爛啊！你懵咗啊？肥羊走咗啦。走咗？哦，你好彩啦，精嘅咧就簽多啲香油，就乜爛都冇啦。簽啦！得，你簽香油嘅，我化緣嘅，我簽1兩俾你，你化2兩俾我，即係你仲爭我1兩，俾啦！哇，咁你咪羅我話收隻狗？唔好咁講，行街遇到有啫。哦，咁即係師傅與教頭，咁即係點啊？爭地盤咯，喐佢！哎呀！哇，勁動十足啊！先未。咁多人打條老嘢，打死人咩？唔好咁多事啦，我哋走唔啦。得，咁縱成世界嘅。超哥啊！定啲嚟啊！眼都定埋啦！幾廿歲人唔好同人打啦。等我嚟啊！睇下點。爭啲冇咁幾寸。哇！幾乎呢個刮一刮，哎呀！我件飲衫啊！我都唔輸蝕，喂，撈粗嘢啊！公主，我叫你哋出嚟巡視業務，你丟我假，翻行宮。係。想走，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傻仔啊，咪咁衝動！呢啲人打少啲話我懶啊！啊，你係童子啊？哎呀，你幾多歲啊？超哥，你有冇受傷啊？冇事啊！叫咗你唔好咁多事噶啦，仲有嘢要做噶嘛。我睇唔過眼啫嘛。有女朋友，唔方係童子啦。有客到2位，你咁樣死法，我真係命苦咯。上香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你叫我以後點過啊？隻死狗仲未嚟㗎。家屬謝禮。
呀，我嚟遲咗啦！有客到，哎呀，對唔住啊，我嚟遲咗。上點解香。會咁嘅？呀，唔係啊，你搞錯咗啦，佢係職業炮子嚟㗎。哦，原來呢條盲毛係職業炮子。有客到，一鞠躬，再鞠躬。你搞乜鬼㗎？親戚朋友到齊，你而家先嚟。我趕場嚟唔切啊嘛。家屬謝禮。隨便坐，隨便坐啊！喂，俾啲眼淚鼻涕加到幾錢肉緊先得㗎？啊，雞碎咁多錢想喊死人咩？我哋行規咧，1兩銀就1滴眼淚，最多口水鼻涕就收8折咧。喂，咁乸嚟你唔好唱，你開到聲啊，冇計啦！你作死啊！有客到。